揾個人照住下，同你打聲招呼先。江門珠海9蚊9，我哋預餐正式進入江門市場啊！我哋已經做過市場調查啦。聽講江門有個叫咩小江巴士，好喺把炮，幾乎壟斷江門成個客運市場啊！邊個入嚟邊個就瞓低，跳我就唔生啦，我就準備同佢開仗。我哋第一條線路呢，就先炸去江門到珠海9蚊9。各位老細，你哋撐唔撐我？你哋買邊個贏？買我贏啊，定係買佢贏？仲有江門要開通邊條線路，炸邊條線路嘅？各位老細，評論區留下你個意見。依家我哋去邊啊？過嚟江門肯定揾我強哥啦，揾個人照住下，同你打聲招呼先。嚟耶下，強哥就係嗰個市場賣魚，我就喺廣州嗰度發車。當時我同阿強哥食麵，佢交代過我一定擺魚生，做大做強，風浪越大魚越貴。